你而家走去車站前面睇下有冇得打。車站前呢個唔係啊，你去工程。有仔咁快嚟買卡路里麵包，超級原汁無敵卡路里麵包，有古力老師做證。一個冇人知係咪一個嚟好？就係呢一個啊，麵包啊，帕拉皮的桶奔雷力。領回拍攝咗之後，唔知可以前往點樣嘅二次元呢 ？Yumi，緊急呼叫，請嚟到呢個麥亞雷男戰士。你講嘅靚女就係佢啊？似乎要發生棘手嘅大事，但只有你喺度一定冇問題嘅。係咁決定啦，就我哋3個去啦。我拎唔到啊，粒嘢弊。哇！我係睇唔，佢好慢喎，佢嗰啲閃現速度比我想象中慢喎，係我想講，我跑得仲快過佢喎。睇嚟佢要我要嘅嘢啦。哇，痛！哇！哦，我明你點解變態啦，佢轉彎，但係佢知我點避啊？有少少明白，有少少明白，有少少明白。OK，好。OK，哎，爭啲，去邊度？哎呀，我搵唔到佢跳位啊，破解到噶，差少少啫，我差少少，爭好少，真係爭少少。OK 嘅，可以。我覺得2個打裂空咗喎，唔係，但俾我過咗關先講，我收翻先。佢準備打屈曲拳噶啦嘛。喺邊度 ？OK， 喺邊度？喺邊度啊？佢中間最後一次。爭少少，哇！等等先，哇！好危險啊！喂，搞掂，輕鬆。哎呀，令你失望添，唔好意思喎。咩嚟㗎？波爾海尼恩？咩嚟㗎？去揾博士。呢個比賽嘅球裏面呢，有隻叫做波爾海尼恩嘅 Pokemon。等你準備捉波爾海恩之後，就同我講。我想問我打死咗佢呢，會唔會好似超夢咁樣可以重複捉㗎？要重複捉嘅。好啊。吓？我有一球入魂喎。我相信你一次係捉唔到，唔好意思，我已經捉咗啦，有一球入魂啦，唔好意思。你未講完嘅時候，我問完之後，我已經一球入魂捉住咗佢啦。喂，多謝我哋嘅 AK 神啊，幫我立個反 flag，多謝晒，幫我立咗呢支旗，令我成功可以一球入魂。哇，果然有你喺度呢，我係可以一球入魂嘅。人嚟。搵人捉住呢個人意料，冇可能一球搞掂，一定係外星人嚟。